呢條短片我將會教大家2個有科學根據嘅運動嚟到降低我哋嘅血壓，唔需要特別嘅儀器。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， 係你嘅伸展導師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個頻道伸展生活。高血壓咧可以引致到心臟病、中風，亦都會有損我哋嘅腎臟。喺4個成年人當中咧，就會有1個咧係患有高血壓。好多人咧都會透過藥物啦或者食療咧嚟到降血壓。其實咧，我哋都可以透過運動咧幫助我哋咧控制我哋嘅血壓。喺2023年，英國醫學運動研究指出，喺眾多嘅運動當中，包括帶氧運動、動態力量訓練，最能夠降低我哋嘅血壓咧，就係等長運動 （isometric exercise）。意思即係話咧，我哋肌肉嘅收縮嗰陣時候咧，佢個長度咧係冇改變嘅，即係咧係冇喐到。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，我個肱二頭肌老鼠仔，咁而我左手咧係擺喺我右手嘅前臂，我而家係收緊我嘅肱二頭肌，跟住放鬆。喺呢個過程當中咧，一路咧我個肱二頭肌嘅長度咧係冇改變嘅，係冇喐到。透過我哋肌肉不斷嘅收緊放鬆，令到我哋血管血壁係會釋放一種叫做一氧化氮嘅物質，擴張我哋嘅血管，從而咧可以降低我哋嘅血壓。咁有乜嘢運動可以做到以上嘅功效呢？我呢條短片將會教大家2個嘅等長運動。開始之前記得訂閱我個頻道，同朋友分享。第一個教大家做嘅動作咧就係靠牆正蹲。我哋2隻腳咧係打開肩膊嘅闊度，然之後咧我哋身體咧腰背咧係黐住埲牆。記得咧我哋嘅膝關節同我哋嘅腳趾咧係保持一條直線嘅，唔好往內或者向外，我哋保持一條嘅直線。而2隻腳咧係離開埲牆咧係大概1尺至到1.5尺。然之後咧我哋慢慢咧就身體往下蹲。你會感覺到咧，你個大腿嘅肌肉係有收緊嘅，維持20秒至1分鐘。最初咧，你可以維持20秒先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慢慢上翻嚟，跟住放鬆，跟住你可以休息1分鐘，跟住再落去。記得咧，唔好又落又上喎，我哋落咗去咧係要保持靜止。跟住咧，我哋第2下再落去，睇下咪落低少少，睇下身體同個大腿咧可唔可以保持90度。但係咧，我哋個臀部咧唔好一落到低過我哋嘅膝關節，我哋咧最多咧係保持90度已經足夠，維持20秒至1分鐘，跟住再上翻嚟放鬆。跟住第3種，我哋慢慢落去。當我哋肌肉收緊嗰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好似咧擠迫壓住我哋嘅血管，令我哋嘅血液咧係泵翻入個心臟。當我哋上翻嚟嗰陣時候咧，我哋肌肉咧係放鬆，啲血液咧再湧翻入個血管，讓我哋嘅血液咧可以好自如咧咁樣流動，唔會咧係囤積咗喺我哋嘅雙腿。同時咧亦都可以咧減低我哋血管嘅壓力。亦都可以咧鍛鍊到我哋嘅雙腿同埋臀部嘅肌力，一舉兩得。你可以咧每日咧係做4組，跟住下個動作咧就教大家做個平板支撐。首先咧我就瞓喺個地蓆上邊啦，2隻手咧就曲起大概肩膊嘅闊度，然之後咧如果你未做過咧，你就可以咧就將你嘅膝關節咧撐住喺個地下上邊咯喎，然之後咧我哋咧就係提起我哋個臀部，記得我哋個臀部咧唔好趌起啊，我哋係要提起，你係要將個肩膊啦、臀部同埋膝關節咧保持一個斜嘅直線，你感覺到咧你個背部啦、腹肌同埋臀部咧係有收緊嘅。維持20秒，然之後慢慢落翻落嚟放鬆。咁為之一組，我哋做4組，中間你可以休息1分鐘嘅。我哋再提起，你感覺到你個腹肌、臀部同埋背部都有收緊嘅。你睇下可唔可以咧維持超過20秒，
最多係1分鐘，跟住落翻落嚟。如果你都係覺得容易嘅咧，你可以做一個完全嘅平板啦。我哋咧就係兩隻腳係撐住喺地下，跟住我哋提起我哋個臀部，記得同樣個臀部唔好趌起喎，我哋要保持肩膊、臀部同埋隻腳咧係一條直線嘅，亦都同樣係維持20秒。你感覺到你背部、臀部同埋雙腿一路收緊嘅，呢個動作同時可以練到我哋嘅肌肉嘅。好，跟住慢慢落翻落嚟，咁為之一次你可以做4組。我哋嘅血管咧就好條橡筋咁嘅，當我哋做運動嗰個時候咧，我哋嘅肌肉係收緊放鬆，同樣咧我哋嘅血管咧都係收緊放鬆，令到我哋嘅血管咧係更加之有彈性，從而咧可以減低我哋嘅血壓。我哋做呢個等長運動咧，一個星期咧係做3至到4次，每一次咧係做4組，當中你可以休息1分鐘，連續咁樣做4個星期，你就可以咧幫助你咧控制呢個血壓。喺做運動嘅過程當中咧，如果你覺得有麻痹或者刺痛嘅，記得即刻停。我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短片，每一條短片咧我都用好多時間同埋心機去做嘅，所以希望大家係支持我嘅頻道，訂閱我嘅頻道，同朋友分享，歡迎留言，記得按個鐘仔，當新片嘅時候提示你。拜拜。